2月7日午間馬經摘要有：超風速今次排返靚檔，有機會一放到底贏多一場。標致浩瀚上次跟得太快，今次強手而去，熱咗身之後，周俊樂話可以再贏咁話。時時歡欣今次雖然抽到最外檔，不過對手唔強，淨係對住樂勝天下，單打獨鬥賽績必然優秀。大家好，歡迎收睇呢個午間馬經啊！咁喺午間馬經呢個環節入邊呢，都會同大家講下關於3匹精選嘅世一揀馬啦。咁啊，同大家呢講下呢，喂，今次有咩馬匹可以同大家選擇啊？每場佢未必係你主力投注對象嚟嘅，不過呢，佢哋本身都有佢哋嘅強度同優勢，希望大家呢喺投注連贏位置 Q 啊，或者係單 T 三紅彩嘅時候呢，都可以兼顧翻佢哋嘅。嗱，未講之前記住啦，未訂閱呢個頻道朋友呢，右下角呢個位都會有粒4星龍珠，撳落去開埋嘅實心鐘仔通知掣，有新片嘅時候呢，即刻可以通知大家咯。好啦，咁啊即刻帶大家睇下呢。第一隻我哋擺咗喺3T 場次嘅頭關。喂，其實呢3T 有2隻呢，即係我會覺得可能會有啲風險嘅，所以就唔好3穿1 win，好似阿海鮮哥哥咁樣啦嚇。咁我哋呢試下 win pay 啊，各自呢買每一隻，咁都如果中到好似燭光晚餐咁嘅，即使另外嗰2匹呢仗義又好，上個星期嘅近兩奔騰冇3甲都好，咁你起碼中到燭光晚餐嘅獨贏同位置呢，嗰個收穫呢都唔會算太差嘅啫。好啦，咁啊超風速呢隻馬，同埋我新世紀速奔賽事就係做呢隻啫嘛，咁好明顯嗰隻應該買多少少啦，係咪？超風速呢隻馬呢，其實上次對住雙星報喜同超開心呢，有2匹都係喺強段速入邊放唔斷翻到嚟嘅，而甩開咗後面呢，差唔多成2個馬位㗎，咁啊後面即算激流呢，就點啊？啱啱即係跑咗個第4，但係佢係屬於新勝馬嚟嘅，佢又唔係維港激流，冇咁勁。不過呢，一隻新勝馬贏完唔得呢，其實加多5磅係因為3個對手太過強同段速太過快。而一隻後上馬賺咗都只能近嘅話呢，我成日都話咩啊？渣咯。咁點解渣嘅時候又反而會有啲前置馬可以係翻嚟嘅呢？咁原因好簡單啫，就係因為呢2隻真係貨真價實犀利啊！嗱，唔懷疑雙星報喜本身個強度都好高嘅因為佢係只不過即係減夠分衝上嚟贏咗隻即係2隻新馬咁樣，但係佢係點計都喺3班嗰度減分減落嚟。過往嘅時候呢，其實佢對住時時歡欣呢，我都試過貼佢嘅，不過呢，佢當時追上嚟嘅勢就唔多有少少似做好自己嘅滋味咯，即係話咩啊？佢縮程呢，就唔會話跑得好快嘅反而咧跑翻啱佢嘅路程咧，就會比咩千二更加好。嗱，喺外地一出即贏嗰啲咧紐卡素啦，係咪？唔係利物浦啦不過呢個唔係嗰個英國紐卡素嚟嘅，呢個係New South Wales 即係新南威爾斯嘅遠地冠軍啦。咁初出即贏嘅，你唔知佢有幾多實力㗎，千祈唔好因為佢遠地呢妄下定論先。減夠分有時咧，能力夠嘅都可以喺更啱嘅路程嗰度出頭，就好似呢場咁咯。不過我會話超開心同超風速2匹邊隻犀利啲呢？就係大家要思考嘅問題啦。咁可以睇到沿途走勢呢，其實入到直路呢，超風速係出頭先嘅，超開心呢就係喺後面慢慢追，不過追上嚟呢個勢都唔強啦所以我會話最蝕步速嘅3段58秒唔使諗啦你雖然話喂世榮呢個總時間快0.38秒，其實全部即係路程咧，好多都係快過標準時間完成嘅喎，會唔會係嗰日地快啊？我會話其實有啲地快係真嘅，不過大家望下2場3班1400咧除非你覺得會當凌好渣或者閃光燈至尊高超呢啲好渣啦否則的話58秒24，即係話扯到盡嘅段速快過標準時間，然後拉屎變翻慢咧，其實即係話咩啊？盡咗力㗎啦。咁啲馬當然盡咗力啦，閃光燈惡鬥呢個會當凌3隻短頭唔盡力係有鬼啦咁樣盡咗力都係跑1分21秒69啦，咁你就要知道，咦呢場1分21秒62快過3班會當凌，然後有啲快放馬係唔斷嘅，其實佢真實嘅時間都快過會當凌嘅，1分21秒69嘛，人哋跑佢放更快跟更快，然之後呢可以差唔多到呢。你話雖然超風速係輸得遠啲不過蝕步速上咧，超風速係多啲嘅咁所以我會話咧，以強度計咧，
超風速係略比超開心勁，而超開心又當然勁過雙星報喜啦。大家爭條頸，步速蝕到盡啊嘛。咁所以我話呢兩隻聽日都有出嘅。一隻咧就擺咗喺呢場變咗大熱門。其實佢有機會鋸低隻醒目先鋒嘅，不過我會話兩匹嚟計咧，超風速冇咗醒目先驅呢啲強啲嘅馬偏熱嘅只不過係咩啊？榮利雙收未贏過嘅，龍城強將3邊啦。不過上次機械之星嗰啲咧都係弱組嚟嘅，即係唔算話好勁。跨境駿馬雖然再出咧就贏咗馬不過我會話呢組佢即係喺放頭嘅優勢相當大，所以我話輸條頸咧其實都今次11檔冇埋嗰個優勢噶啦咁作為一隻熱門咧，最多都係能夠接近佢嘅啫。超風速嗰個強度咧，同佢有啲唔一樣嘅，都未講話。喂，其實超風速應該係黐住條欄嗰隻，你11檔埋去，咪最多走2碟你快過去冇問題，咁你咪俾埋個 box 佢咯。其實仲衰添咁所以點計都係超風速嗰個天然屏障形勢上佢會好啲嘅。咁至於星光快驅咧，其實同榮利雙收個處境一樣都係屬於咧一啲即係初跑呢個路程又未贏過嘅嘛，咁未贏過就係未贏過，當然係渣啲啦咁所以我哋揀咗超風速先。好啦，今日去廣告先，3T 嘅次關喎，咁講下呢隻大熱門嘅標致浩瀚。你話喂，世榮可唔可以買嗰格孖寶啊？可以嘅，不過呢場咧佢冇超風速咁勁嘅，不過都可以講下。嗱，有好多觀眾或者學生啦，甚至乎話1,200班、1,400班啲學生，咁你啱啱啲5、6場嘅1,200、1,400，你哋好想知道點解我有時會話一啲馬勁同勁？明明我教你嗰樣嘢就係你計死時間咧，我會話標致浩瀚犀利好多，真嘅。你學1,200班嘅同學或者1,400已經讀完1,200班嘅同學，你哋當然知道標致浩瀚勁過超風速好多啦。但係點解我都會話超風速實際上犀利啲咧？因為超風速講到尾佢都係一隻贏過嘅馬，贏過記住同未贏過咧係兩回事嚟嘅當然你要睇佢點贏啦咁當時佢贏馬咧就喺廖康銘嗰度嘅，即係喺個好啲嘅即係第一選嘅倉，而佢一再同愛意龍元朗精英嗰啲馬咧3班強馬咧中上級嘅馬，佢可以贏到或者差唔多咧，我會話當然犀利。4班咧。佢係贏得好輕鬆，贏過保羅傳奇，贏過雙英雄。你話雙英雄咁熟嘅？係咪啱啱谷草3班1650贏咗仗2嗰隻咯？人哋3班都贏，你諗下，佢輕鬆贏嗰隻3班馬，仲要蔡明紹今季成績係尾二嗰個騎師嚟，華將好似差唔多包尾，同無遠東差唔多咯。咁我話咁樣嘅騎師都贏，咁你咪諗下，呢仔4班，依家都係4班，而且點個副榜係再輕一磅。然後成熟咗，因為佢5歲啊嘛，好似我咁黃金大熟期咁但係你就要知道啦，當變成田泰安個檔位又靚咗嘅時候咧，呢啲馬其實個強度一定高啲，橫掂佢4班都輕勝噶啦，佢擺明就係咩啊？其實3、4班升降機啫嘛。咁你話如果點解60分減翻落嚟，全部都唔贏嘅？喂，冇問我點解，有時咧可能練馬師等隻馬成熟又會有些時候咧。亦可能係過往咧中間有啲甩咳嘢，我哋唔知嘅甚至乎係咩馬主要求啦即係諗住1年贏一次或者順其自然等隻馬大熟先搏又得，好多原因我哋唔會理解。不過我會話由最近呢一場明顯就見到我哋講事實啫佢之前唔贏嗰啲抹咗佢佢冇流鼻血啊嘛唔係好似第3隻時捷歡欣咁。超風速係貨真價實放快咗快過2場3班，你見到嘅58秒正，然後個總時間都仲係傻嘅，咁即係話咩啊？即係話有質咯，有質嘅馬咧，呢啲係已經接近第一格嘅大熱門嚟嘅咁所以我會話其實佢你買 WinPay 咧，佢只要跟翻前或者放翻出咧，佢理論上佢唔會甩 Pay 噶。不過你話咁係咪可以賭大 Pay？咁啊冇，賽馬永遠都有意外，大佬不良於行喎。如果咁啱係金鋪冇 Pay，你又話我咩？係咪先？咁但係正常跑咧，呢啲馬係好容易喺3格，而且偏向容易贏添嘅，好接近第一格咯。但係又未到嘅因為佢贏過。而另一隻頭先啱啱講嘅標致浩瀚咧，你計數其實佢犀利啲嘅上過1,200班嗰啲同學會明啦。咁你話咦有咩咁犀利啊？其實本身
過到實力加呢隻馬就已經犀利啦。實力加現實中咧成日會輸俾兩個主力對手嘅，就係會當凌同盈利威風。咁呢兩隻馬咧，各自都已經先後保中啦。會當凌同盈利非凡啊，唔係盈利威風，盈利非凡同會當凌。咁會當凌已經四邊喺3班嗰度跑緊，咁你咪諗下咯。你對住佢都夠膽落啡㗎，而真係輸唔遠喎。雖然係冇威脅嘅，但係我會話兩次你都即係顯示到你好好嘅能力咧，我唔會話你好渣。今季兩出都未甩3甲啦，以前你話都輸咗一個第35次落地嘅係真嘅。咁有時啲馬未成熟就會咁噶啦咁即係尤其是喺3班，咁依家係咪跑3班係啊嘛？咁所以我會話賀賢呢匹馬咧，過往雖然冇傷患實力加，但係都算係有能力嘅馬嚟嘅。而標之浩瀚可以喺一個偏快嘅時間同場地之中咧，作為唯一一隻你睇下頭4名最緊要唯一一隻輸個零馬位，雖然都接近2個馬位嘅馬匹咧，其實係犀利嘅，因為大家都跟前跑，再跟前啲，理論上會輸遠啲嘅。呢隻咪表演咗俾你睇，嗰隻叫咩啊？同喜，你話係咪真係好冇實力咧？輸緊4個馬位，但係識贏喎，而且啱啱至贏完啫喎，乜嘢冇實力啫？你可以笑佢係5班馬，係真嘅，佢真係5班贏。但係我會話識贏嘅馬咧，唔會太渣嘅，未至於話再出輸到影都沒有影都沒有嘅原因係咩啊？真係太快啦！呢場步速光速嘅步速嚟嘅。點解咁講咧？4班1200米做1分08秒63我知道係好快地，唔使同我講呢啲嘅，你估我唔知咩？咁但係個問題就係望下1分08秒63，咪快過飛馬座志滿同行，啱啱先彈甩完3個馬位贏嘅啫，所以佢嗰個第2都叻㗎成堆金創福溫新勝嘅哈魯威做3、4班升降機嘅飛馬座係前快後快翻嚟嘅，幾樣嘢加埋你都知呢紮全部強手嚟嘅。咁強手都做1分08秒97，咁你答我啦？呢個1分08秒63，快咗成0.36秒，喂，接超過2個馬位噶咯，超過2個馬位唔通渣？咁你話喜慶寶一隻超過2個馬位啫，其他唔係啊嘛，1分09秒3，咁都快過標準時間啦。咁你覺得標之浩瀚跟前好易翻到嚟嘅咩？人哋賺步速先贏到個幾馬位啫，呢個先係最大嘅關鍵。而標之浩瀚係一隻甩開埋實力加嘅。咁即係話咩啊？原則上你可以當甩開實力加嘅上一隻，即係會當凌或者盈利非凡，兩隻都係勁。咁你唔信嘅你唔信我講唔緊要，喂，你望下個現實先啦。會當凌4 win，然之後盈利非凡2次3次贏完之後都冇甩過 Q 喺頭2名，仲要好近嘅，輸1個馬位之內，咁都唔係勁，唔通渣嗎？咁即係話標之浩瀚大約都有呢啲實力咯，而你會分到就係佢即係話呢種段速咧，點都容易有3甲，但係未贏係事實，真係咁勁嘅贏鬼咗喜慶寶啦，可以係喜慶寶好黐線嘅，不過嗰次佢都係初出嘅啫喎，冇乜狀態贏，唔通真係一隻3班馬？我唔會理解，但係我會話由個時間睇嚟，佢真係蝕晒步速噶啦，然後真係快時間捱到翻嚟第2咧，呢個第2咧。我會話個質量相當高，時間亦都快計數佢呢場係會贏，不過佢有咩啊？有得新對手，有啲爭旺古浪好友北地烈馬呢啲咧，人哋係識贏嘅馬仲要縮情嚟恰你，係咪大家鬥放你就贏到佢咧？未必㗎，人哋縮落1200，好韌咧，上次100米先轉弱，你見到㗎喎，大佬，咁即係話咩啊？咁即係話你俾1200去走，佢就到㗎啦，咁到咪就係贏你咯。有時又係咁樣翻版 Q 第2，就唔好話咩無偉傑搭葉楚航又華倉做馬喺度，唔好訴諸陰謀都要隻馬夠勁先放到翻嚟㗎，係咪先？如果唔係，不如做橫掂都做馬咯。我成日都話，不如做隻豐功偉績搭翻香月明啦，最冷嗰2隻或者極華中橫大興搭翻香月明啦。咁咪得咯，你哋實唔買㗎？將5、6、11呢3隻整條3重彩，你哋咪個輸咯。唔係咁嘅嗰件事，唔係咁嘅。我會話其實2隻實力好接近，不過計數上咧，呢隻證明多啲，而且佢有進步，因為3歲啊嘛。咁所以咩啊？進步上佢有機會
大啲，而令到呢隻馬贏馬。北地列馬唔係唔得，佢仲幾好添，抽到一檔係咪？不過佢4歲啦，縮落1,200咧，亦都冇咩證明佢得嘅。會唔會係好似做好自己咁，比較韌性高啲，捱過第3、第2翻嚟？而其實佢1,400先好啲啊！我哋唔會知嘅。不過我會話有2場1,400唔報啊，葉楚航啊講緊第3、第5場咪1,400咯。我諗葉楚航一定睇到嘅啊，我睇到你睇到，單眼佬都睇到啦啊，點會唔報？咁所以我話係呢隻馬都係有啲鬼上身嘅嚇。不過實際上佢想減分定真係想跑，我真係唔知。冇問我，你咪拖埋或者買對碰 win 咯。你對碰 win 可以呢隻買大啲，北地列馬咧就係點啊？買細啲噶嘛，咁葉楚航你都冇理由買多啲啊，係咪啊？傻咗啊！咁所以我話呢兩隻咧都 OK，不過標誌豪行計數係即係高啲嘅咁你大家知啦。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去廣告先，翻嚟咧再講下第9場單打獨鬥，賽績必然優秀焦點竟然落晒樂勝天下度，真係好搞笑。嗱，我明大家點解會咁中意樂勝天下嘅，因為上次推介俾大家，我話樂勝天下捉住贏嘅咋，即係都唔好諗住佢咁渣。佢泥地1次得，2次得，就即係證明係泥地有專長嘅。海外賽績雖然睇唔到係跑遠地嘅，而你血統上咧亦唔會見到好多美國種嘅，即係8線。8大長老其實得3個係即係嗰啲 Shari Jim Dancing Butterfly Cup 嗰啲，即係呢啲美國種得3個咧，說服力好薄弱。你同熾烈神駒完全冇得比嘅，係咪？熾烈神駒大家記得可能唔記得啦，我記得啦，唔緊要你8線祖父母上面有起碼即係 Elusive Quality Encosta di Lago 呢啲咧，早熟又識得跑泥地嘅種大家記得。葉滿輝嗰隻電光能源、電光火力嗰啲啦咪就係 Encosta di Lago 嘅咯都唔記得唔緊要啦我話翻俾你聽啦咁所以我話即係咩叫其實我唔係好記性，我只係記得隻馬啫咁我會話咩叫路有專長，同埋你覺得我識唔識血統？我梗係識啦唔好考究我啲血統。雖然同我同姓另一個講馬嘅，梗係專家過我啦，去專研究血統嘅，但係我會話唔係我唔識。但係我唔會願意成日講啫，因為我唔想大家太過先入為主，以血統為依歸去講馬賭馬集團唔係唔會睇血統，係會嘅。不過我哋通常係計現實中嘅時間，邊隻跑得快用 sport science 去計講 DNA 咧都要講下少少咯咁你喂識講呢邊泥地，咁你又唔講下 Shamardale 即係呢個美國種跑1600嘅，步步有馬王喎，係咪？咁係咪應該跑咗650好啲咁你識得咁諗就得噶啦你答到我呢啲問題咧，證明你都知道現實中咧血統唔係咁重要嘅，唔係咁重要嘅。咁所以我話，咁你話咁現實中點解你會覺得樂勝天下唔夠時時歡欣跑？嗱，2節泥地冇輸過咧，呢個係事實，亦都係3班啦今次你要記住，佢係加多8磅，佢由120磅杜遠恩變上次孭多3磅嘅潘頓咧。你記住孭多3磅，而你遇到弱對手或者靚適合放頭嘅場地咧，爭3磅，以潘頓嘅平衡力同騎功，或者有更好嘅狀態咧，你要贏得輕鬆係一啲難度都冇嘅。賽馬世界咧，3磅並唔可以抵消標誌極光呢個幾馬位。再講就係根本標誌極光都好犀利嘅，好冇？即係你諗下，標誌極光都甩開咗後面成2個幾馬位，跟住仲要第3名嗰隻時尚風趣都甩開咗後面2個馬位，唔通標誌極光渣咩？唉，豬頭渣就唔可以6次入頭2名啦，兩次第一，4次第二，咁都唔係勁咁你即係你睇下今季啲賽績，唔係第一係第二嘅，咁點樣渣你答我咁所以我會話輕鬆贏佢，你下次遇唔到標誌極光，加多3磅贏遠啲，有咩唔出奇啫？咁你話咁點解今次唔得嘅？今次唔係加3磅哥哥今次加8磅。你話3磅同8磅爭咁遠，其實就唔係3磅同8磅爭咁遠，係0磅同11磅爭咁遠。咩意思呢？就係120磅嘅杜遠恩同131磅嘅潘頓咧，呢度加咗11磅咧。如果我會話當時杜遠恩已經孭131咧，佢玩下手會輸俾標誌極光嘅又或者喺呢度加多8磅咧，
其實佢都可能輸俾進步騰飛嘅。咁你依家加咗8磅，5歲馬你記住係冇乜進步嘅，佢只可以維持到或者有啲啲成熟嘅啫啊，或者過往冇咁好嘅習慣佢會改善，例如有啲馬重口或者識唔識轉腳轉彎順唔順呢啲呢，佢可以教翻好，但係個評分或者體能上呢，佢唔會再有太大幅度嘅進步。咁你就知道只能夠維持。樂勝天下如果再維持翻上次嗰個能力呢，我會話咁喺呢一場呢，你就要睇個場地啦因為兩次呢隻馬呢，就擺中間同跟前去贏放頭啦。而時時歡欣呢，我好耐之前已經同大家講過，我話如果唔係呢隻馬流鼻血呢，大家可以級制賽見。我唔知道大家有冇印象，我講過佢4班贏完第一場，我已經咁講。我話黐線嘅喎，再出有2個9，係咪傻咗雖然嗰陣時我話邊線馬，我話但係呢啲馬呢，即係排11檔先邊線，C+3。如果唔係佢根本就好犀利。結果呢，佢係前快後快放翻嚟贏，跟住英雄戰歌呢14檔都保中贏馬嘅，喺轉彎路程唔係直路所以我會話呢場呢 make a lot 嘅，即係如果唔係因為佢流完鼻血再出輸俾小紅江湖，我心諗唉大鑊啦，隻馬即係爆機咁點知原來爆咗機之後呢，翻嚟再出又得喎，贏到正氣清區。我心諗會唔會正氣清區其實唔係好叻天星嗰啲咁都可以賣到過7，點解咁有信心嘅呢？我話第一鋪就試下佢啦得嘅馬流完鼻血呢，我可以原諒嘅即係你話即係有啲馬佢本身無能，然後流個鼻血呢，我心諗冇事你都贏唔到，有事點贏啫？呢啲唔同。呢啲佢贏得輕鬆咧，也佢嘅。結果佢贏完呢場之後咧，我就知道隻馬應該冇事。佢咁啱因為季尾所以俾多咗時間去休息嗰個流鼻血嘅問題。跟住再出咧我話縮落1000度何言真係好聰明即係佢知道呢啲馬容易氣管有事咧，俾佢休息期長啲，再加個直路咧，相對心肺嗰個壓力咧就點細一細咧就點一細咪細1咯咁所以就會輕鬆贏到會長之星嗰場我仲話同阿開包講，哇你唔知道賭馬集團一定會臨開閘嘅時候落到一半差唔多接近大熱門，結果佢就話哇冇諗過落咁多，我咪講咗咯，你識計係一定會知道佢落咁多嘅呢個唔係偶然，係必然嚟嘅，而且佢真係好犀利嘅縮落1000梗係犀利啦你唔信佢犀利唔緊要㗎，下次我咪貼咗超寫2俾大家咯。咁超寫2點C+3排12檔都爭啲放翻嚟，然後輸俾隻68倍後上嘅競進王者。咁 C+3你覺得12檔好易放嘅咪就係放唔切咯。但係點12檔照落飛，差唔多啡格㗎啦，落咗一半，23倍變咗12倍，咁都唔係勁。咁我心諗爭情喎，大佬，你大家見唔見到呢隻馬係1000跑上1200，夢夢做咩又走過嚟見我喺度講嘢又騷擾我跟住呢，你就知道呢隻馬佢可以捱到最後一步先至輸俾競進王者，然後佢只不過係咩輸緊2個比馬位，完全冇威脅嘅第3名咋。咁你話哇第3名嗰隻爭情都咁放頭嗰隻輕鬆贏嘅爭情咪大鑊？係咁依家咪同你介紹咯，你又唔信因為你見到樂勝天下你驚嘛時時歡欣跑嚟地你驚嘛佢未必考過咁我問你咯你覺得何言見唔見到第7場係有3班1002草地嘅呢？你覺得佢以為自己贏唔到超寫2定係佢咪贏過你咯？佢使乜驚你啫？超寫2我心諗你食塵啦，跑直路你都輸俾2個馬位，你再跑轉彎都係會輸翻咁上下噶咋。咁所以我話如果何言唔係傻嘅，你唔買時時歡欣先至係傻不過我話佢點解咁好分呢？你要面對一個對手嘅樂勝天下係咪？咁所以我話最好呢，就唔係買樂勝天下 win， 樂勝天下的確係有機會贏佢嘅。而你可以做嘅時候係咩呢？就係買位置 Q， 買2、3位置 Q， 跟住
買2號嘅 WinPay，佢會落飛嘅呢啲馬嚇，當然冇8倍啦，唔好咁天真覺得呢啲馬有8倍啊！如果臨場嘅人話，唉，估唔到會落咁多飛，又俾人打劫，我會笑你根本就冇睇我節目㗎啦！啊，我講定先聽日會笑嗰啲冇睇我節目嘅呢個節目嘅現場觀眾，咁我心諗，唉，你都係無知啊！無知唔緊要嘅，可以聽人講嘅啫嚇，講埋俾你聽落飛你都唔信嗱，但係咁講落到5倍都好啦。都唔代表呢隻馬會贏嘅啊，所以我會話佢唔係冇對手。你跑落去呢，你就要知哦，其實條位置 Q 呢都有2-3倍，都係抵啊，好過你買個5倍嘅獨贏加過7或者過8嘅位置，咁件事會嚟得好啲。因為其實佢要輸咧，唔係因為佢放太快啊，可以係流鼻血嘅，咁啊梗係冇位置啦。但係我會話正常冇健康問題而輸咧，佢只係因為俾人追過。而追過去嘅對手極大可能就係樂勝天下咁，所以我會話俾你聽，呢啲馬呢就小心啲咯，小心啲咯。咁啊呢場呢嗰個局勢係咁，但係時時歡欣係抵博嘅啊，even 有5倍我都覺得抵，因為你基本上係可以預期到樂勝天下同佢係會大甩後面啲對手嘅啊，咁所以我會話如果連贏有70-80蚊都 OK 咯，我會話都 OK 咯咁所以我就會買複式二重彩嘅，因為呢佢真係有機會開2-3多過3-2或者差唔多啦咁你可以搏下咯，咁就算開3-2都冇所謂，你收少啲啫咁係冇連贏收咁多，但係你換咗個機會就係收晒啊嘛咁同時你又買獨贏，再加呢條位置 Q 咁再補少少 pay 咁啊 OK 咯。咁呢啲咧就係可以預期嘅投注方式，咁希望大家都留意。咁至於你話嗰個投注上點分佈咧，我就會同大家講就係，喂，咁喺馬迷世界即係都成日同大家講，你要有個良好嘅分佈先至知係夢夢。呢個唔係道具，唔係 AI 嚟㗎，呢個真係夢夢嚟嘅。咁所以咧，我會話咧就大家都要知道，其實係有影響嘅咯。OK， 好，今次節目時間差唔多啦，咁記得 mark 實呢3隻馬呢。我哋聽日直播呢，做完第9場呢，我就啱啱好閃人啦。第10場、第11場呢，自己留意下啦即係我都會講喺 IG Tips 或者喺IG 專區啦、Story 入邊又有啦，或者大家喺 Flash 嗰度呢都可以睇到。咁訂閱呢個頻道可以無限睇嗰啲片段馬迷早晨嘅 Tips 都可以同大家講下、分享下嘅。節目時間差唔多，我哋一陣馬迷世界同埋篩選文盒再見，拜拜。